幾個飛嘅，邊個喺咁？我諗應該冇。因為嗰度應該冇，唔係嗰邊租，應該喺度租。呢度。頭先咧，我哋上嚟食嘢咧，都有個 hot spring 啊嘛，佢嗰度就可以，另外佢嗰度係咪有啲快啲？而家就係講緊，而家應該可能去到嗰度俾錢都得。係啊，而家要問咯，唔知道，因為我問過佢可唔可以喺度租，佢話得。